喂，好正啊！好啦，喂，夠鐘啦，要走啦。熟啦嘛，我出嚟熟啦，巴閉啦，又話咩唔使睇地圖，咁又係咁啊！舊年嚟過一次。第二朝早咧，一起身出去第一件事做咩咧？出去跑步啊！點解你買咁多？咁多生化武器嘅？因為咁多隻。係啊，點解？係咯，我都唔知點解。我哋入去先。我哋入去先。我頭先一上到飛機已經瞓着咗啦，跟住一擘大隻眼咧，已經嚟到泰國啦，嚟到清邁啊！舊年我哋就入去呢個市集嗰度啦。不過夜晚咯，夜晚多嘢睇啲。喺度熟啦嘛，我出嚟熟啦，巴閉啦，又話咩唔使睇地圖，咁又係咁啊！舊年嚟過一次，其實大部分咧，你哋住啊或者食咧，都係喺呢邊呢區嘅咋。好旺場，人口密集，啊車來車往啊呢度。舊年咧，我哋就截前面嘅最頭嘅，今年咧就住後邊啦。哇，一頭一尾啊，係啊，嗰條街。其實呢度啲食嘢都好集中嘅。咧，舊年依間拉麵度都有食，啊，唔係淨係嚟食泰國嘢嘅，咁有陣時你食得多厭噶嘛。周街都係叫人按摩。我哋嚟清邁咧。呢度有啲咖啡咧，啲咖啡幾正。嗱，我影個餐牌俾你睇下，你飲啲 espresso 啊、americano 啊嗰啲咧，cappuccino 啊、mocha 咧都好平嘅，即係圍起上嚟講支20蚊鬆啲嘅。不過就要耐少少，係啊，因為起碼而家都等咗15分鐘。差唔多。係啊，因為佢逐杯整啊嘛。係啊。慢慢整啊。呢間嘢咧就叫做Lion Coffee 係啦，咁啊如果你離開呢頭我諗你上網 search 都揾到㗎啦呢啲。唔係一般嘅濃喎，係嘛？佢濃到有啲，哇！真係好好味喎。佢濃到有啲苦澀味啊！香港嘅咖啡係冇苦澀味，呢度有啲豆係自己炒嘅。會眨下眼又變咗夜晚啦，而家咧就去食飯。聽朝早就去個會場嗰個 export 度咧，攞啲選手包嘛，咁啊好似舊年咁樣咯。咪呢度係咁噶啦，係啊，即係比賽之前嗰1-2日冇嘢做咧，通常都喺度四圍行下 hea 下咁樣嘅。唔係喎，舊年嚟前面嗰個 theme park 好多嘢食，今年冇。好似冇咗。冇咗。入邊咯。係啊，係咪入邊啊？佢應該入邊，但係咧佢前面嗰陣就應該冇開。係啊。我懷疑可能今日禮拜3唔開。星期3唔開係啊。可能。大家認住個 theme park 啦。而家可以睇一睇入邊嗰扎咯，如果嗰扎冇開。唔係嗰個市集我估入邊有開嘅，因為我哋今日上晝嚟佢都有開。緊排。嗱呢度入邊啊，係啊好多手工嘢賣嘅，呢度入邊啲 handmade 啲袋啊嗰啲，舊年我都買咗個翻去啊嘛，所以呢度係好方便嘅觀眾，即係食嘢啊，做massage啊，飲咖啡啊，四圍都係嗱啲街邊檔，咁我哋而家梗係唔識啦。我哋入去先，我哋入去先。係啊，呢啲係咩地方咧？呢啲就係食大麻嘅地方啦。不過又唔好教壞人唔合法嘅香港，泰國就合法。哇，正，有榴蓮食嘅呢度。
講明先啊，酒店食榴蓮咧係會罰錢㗎，係仲要好大鑊嗰隻，好大陣味啊啲榴蓮，你知啊？我哋3個人嗌咗幾多個餸？我哋好似嗌咗5個餸，係啊，一坐低即刻狂嗌。我影俾大家有咩食啊！呢度次次嚟出上，舊年嚟都係嚟呢度食㗎，我哋係啊。嗱，我哋嗌咗半隻雞。跟住就一個咩拼盤啊？拼盤泰式嗰啲拼盤啊 ，crispy fry 係啊，拼盤。跟住啫嗌咗一個菜，呢個嗌咗個唔係紅咖喱拼豬。係啊，跟住嗌咗呢個，跟住啲椰菜苗嗰啲啊。哇！嚟齊晒啦，係啊，好似唔夠食喎，啊，好似唔夠食喎。嗱，呢隻雞好食啊！呢隻雞真係。係啊，脆波波，又唔係話好乾身，啊，都幾 juicy 嘅。又第二朝早啦，第二朝早咧，一起身出去第一件事做咩咧？出去跑步啊，出去鬆下腳啊。今朝早啊，跑下5K 先，睇下今日跑去個古城嗰邊，跟住就走翻轉頭5K， 出去鬆下腳。唉，咪呢邊未跑過，舊年我哋唔係跑呢邊，順便睇下有啲咩嘢食，成日睇下。好多車啊呢度，所以過咗馬路先。頭先我哋跑對面，而家走翻嚟呢邊啦。呢度跑步真係要小心啲啊！走出去先。我哋頭先喺依個入口入嚟啫嘛，根本圍住個古城跑步咯。啊，呢度清邁好多㗎，啲古城啊、寺廟啊，係啊，你睇下呢個，都應該有翻咁上下歷史啊，好舊喎其實呢度。嗱，我就冇上網睇過嘅，就唔知呢個叫咩寺廟嚟嘅。咩事？咩事？喂，影相，嚟，好變態，有喵啊呢度。我哋繼續啦，我哋頭先喺對面嗰度啊，係啊，玩咗一陣啊，繼續啊。我哋正常應該就走入去啦。有冇白鴿啊？呢度冇白鴿啊，應該。嗰個古城圍牆咧，有個好出名嘅位置㗎。啲人餵白鴿啊，影相㗎。1年後我哋又翻嚟啦。頭先你做好興奮喎，喺度唱緊歌喎。係啊，你精彩。係啦，我悲哀真係。聽日你真係悲哀啊，同你講。係嘛？唔係喎，佢都係花展喎。係啊，講錯咗喎。嚟會場可以睇下花展喎。喺度播緊啲泰文歌啊！泰文歌我就係成日諗起無面超人嗰首嘅。條褲咁樣真係曬到癲。今日已經曬燶咗啦，係啊，唔使聽日跑啦。我都笑。我同阿爹仲喺度講緊話做咩唔帶把遮嚟咯？我係有帶遮嚟㗎。不過我帶遮咧，梗係唔係比賽嗰日攞嚟用啊！我講緊今日啊。你睇呢度旁邊，但係啲花勁靚。啊，今年佢擺多咗呢啲喎，舊年冇嘅喎。係啊，呢度得意咯。係啊，入邊就有一隻大咯。好多呢啲公仔。呢度買衫喎，睇咗先啦。好啊。係。因為我哋 book 嗰個時間係3點，其實而家咧1點零鐘嘅。入去睇下啲 Souvenir 先，因為舊年咧晏嚟咧好快俾人賣晒，今年就唔知啊。喂，靚過舊年嗰啲喎。如果呢件同呢個嚟，係啊，舊年嗰啲都唔靚，今年呢啲就叫好啲喎，真係。
嗱，390泰銖，即係如果圍起上嚟，真係100蚊咁上下啦。阿爹已經揀咗佢獵物啦。咩話？柯簡。哦，佢揾咗件好嘢，不過佢呢件係柯卡嚟嘅，同埋細碼同埋加細碼蘇歐喎，反而，但係乜嘢都冇咯。佢啲質地唔同噶嘛，呢隻唔係棉質嚟，呢隻係速乾料嗰啲嚟嘅，係啊。你得呢啲地方都預咗破財。哇，2000啊！呢隻有袖，呢隻就講錢。係啊，哇！呢隻好滑喎，呢隻係啊，呢隻料係一定係我哋唔同我哋嗰隻棉質啦，呢隻。哇！呢件衞衣啊，都成5嚿水鬆啲咯，不過就好熱咯。係啊，今年就冇乜嘢買咯，買咗5、6件衫咯。係啊，唔係5、6件係5件嘅。係啊，舊年都話有啲扣針賣啊，今年真係慳翻。我哋而家係 check gear 啊。好啊，我哋係啦。頭先阿添走咗去燙衫啊，係啊，不過係燙襟章嗰啲。誒呢度係咩嚟㗎？喂，呢度入邊都有嘢賣喎。哦，不過係賣啲佢嗰啲牌子嗰啲嘢嚟嘅。不過今年就買嘢就失望少少啊。都係。係啊，因為想買啲禮物仔俾人咧，舊年好多襟章啊，今年冇。呢個就100M，我哋今年就玩呢個係啦，100K 仲有楞多場20嘅。係啊，呢場50啦，50蒙50，呢場唔係蒙50，蒙50係呢一場。嚇，蒙50咧嚇有個妹妹仔好得意嘅，佢每一年咧都係好嚴謹㗎啦，因為頭先咧入面實在太混亂啦。咁啊，今年咧就要 check 2次，一場就100K，一場就20K。咁咧記住啊，帶齊晒你所有嘅 gear 嚇，漏一樣都唔得嘅。嗱，依度100K 就14樣啊。咁啊，20K 呢個就10樣咯，係勁煩噶。嗰啲 first aid kit 啊，啲碗啊、power gel 啊、反光帶啊、保暖氈，全部都要有啊。係啊，少一樣都唔得，少一樣唔緊要嘅。啊，呢度有得買嘅。咁而家走去攞 bit 先啊。攞埋嗰2條手帶咯。舊年我講過啦，嗰2條手帶咧就唔除得噶嘛。我舊年就屎忽痕真係除鬼咗佢。咁咧起步嗰陣時又唔記得攞翻。你跑翻嚟攞嗰個嘢就係呢度位啦，就記呢度。係啊，我條手帶上次就擺喺個 drop bag 位，走嚟攞翻。哇，行入去攞 bit 都幾遠啊！唉，Loda。啲牌子嘢啦，啊 Ultra 啊 ，Loda 啊，係咯 ，Mount to Course 啊，啱啱搞完100K 嗰邊，而家輪到呢一個。And you order for the small size chair? 而家咧，哇，好似走水貨咁啊！係啊，一個2個袋啲水點？好煩啊！等我整埋啲嘢先。呢個就係100K 嘅，呢個就係20K 嘅，係啦，喺20K 嗰張得啦，係啊，2張。最緊要係買 gel 啊！係啊，咩事？幫我跑啊添！係啊，阿添幫我按摩，快啲抽筋啊！喂，喂，影我哋，呢個就100，呢個100，呢個咧？係機故障。哦，20，係啊，好型喎！遮住佢先。哇！touch screen 添喎，傻傻地嘅，揾人代賽，我第一個舉報佢啊！同你講，揾人代賽，仲要咁大聲講喺個會場度，揾人代賽。後邊就係翻嚟嗰個拱門啊！睇下今年我哋可唔可以齊整2場一齊。喺呢度翻嚟啊，平安翻嚟啊！點解你買咁多生化武器嘅？因為多隻。係啊。點解？係咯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係咯。究竟發生咩事咁睇唔開咧？啊，大家望下。啊，粗略估計呢度幾多包？用盒嚟計㗎啦，20、80包咁上下啦，係啊。今日就滿載而歸啦，成台都生化武器啦。咁聽日又點咧？聽日就睇我哋受苦㗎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
哇！不過呢度落雨好斜，好小心啊！嗱，望下，哇！一坐得耐咗就好鬼凍啊，真係。誒，跟翻喺度。死未啊？係啊，等一陣先啦。係啊，一口氣上唔到啊，我好辛苦啊。哇！好跣好跣。係啊，跟住又過間，冇得停啊！呢啲好尷尬㗎啦。哇！咁你落緊斜啊嘛，大佬。